信仰究竟係點樣咧？咁我哋又睇翻比較古代一啲。嗱，因為我哋中國咧冇一個造物主嘅觀念嘅，就一般人嘅諗法咧就係中國人信佛教、信道教，其實呢個都唔係好啱嘅。其實咧中國人咧習慣時時拜神，呢個係真。咁咧就唔代表係信佛教或者道教。咁咧古時人咧就其實係兩件事嘅啫。我哋有一個講法咧就叫做國之大事，為祀與用啊！祀咧就咩咧？就祭祀，即係拜祖先拜神。用咧就係打仗，兵戎相見。咁啊，古代社會咧最大件事就呢兩件事啦。平時除咗做一啲經濟活動之外咧，每逢時節就要拜神、拜祖先。咁啊，其次就打仗啦。咁啊，古時打仗咧就一定打仗之前咧就要做啲功夫，占下卦先，占個好先去打，就唔係話打下打。咁啊，中國宗教信仰究竟係個內容有啲咩嘢咧？咁我哋不如講個古仔啊，大家就可以知道啦嚇。原來我哋中國古時嗰個信仰文化咧，嗰個內容係好豐富嘅。咁呢個古仔咧係喺春秋時代發生嘅，係晉國。春秋時代嘅晉國。咁我試下畫下個中國地圖啦，好耐冇話講中國。希望唔會畫得太過酸，讓大家知道係咁上下啦。因為太耐冇畫過啦。咁咧就喺春秋時代咧，最重要嘅一個諸侯國呢個係晉國，係喺而家大概山西省附近一個齊國，一個楚。呢四大國就係當時春秋咧勢力即係比較重要嘅四個國家。咁其中個晉國嘅晉景公，咁呢個故事咧係好得意嘅。個晉景公咧就發咗個夢，夢見隻鬼，披頭散髮嘅，頭髮咧長到落地咁長嘅。咁咧喺夢裏邊咧就俾呢隻鬼追佢，喺個大門度追佢，咁啊匿入間屋啦。呢隻鬼打爛個門追佢，到睡房間屋又追又打爛個門。咁啊走到去嗰個，因為古人咧就居住環境比較大嘅。咁晉國國君啦一國之君，佢住嘅當然一個大嘅寶房啦。咁個房都有幾重門嘅。咁啊打爛咗房嘅大門，就走到入去寢室入邊。咁呢個鬼咧就鬧佢啦，鬧呢個晉景公。話你殺咗我嘅孫不義，咁咧就已經咧係向上帝咧就投訴咗你啦，去請啲帝。請啲帝。咁呢個帝當然唔係基督教嗰個上帝啦，因為我哋古代都另外一個帝。咁啊，晉景公係一個咩人咧？咁如果大家係理解個春秋時代嘅歷史咧，就知道咧，佢其實係當時咧中國最大權力嘅人。咁當然啦，當時係冇一個中國呢個咁嘅概念啦，因為喺先秦嘅時候，春秋戰國就亂晒大龍。咁啊，周天子咧就掛個名嘅啫，名義上周天子就係中國嘅最高領袖，但係實際上咧，諸侯就做惡。咁喺嗰個時候咧，晉國嘅霸政係正係最強盛嘅時候，所以晉景公咧就根本上係當時中國裏邊最有權力嘅人嚟。咁但係最有權力啫喎，但喺夢境裏邊咧就唔掂啦，因為嗰啲馬仔咧個個都唔會嚟幫佢嘅，所以夢裏邊咧俾鬼追，嚇到一身汗啦。咁啊醒咗啦，醒咗咁點咧？
咁因為咧古時咧嗰個巫師嘅地位好高啊！我頭先講過啦，國之大事就為治與用，祭祀同埋打仗咧就梗係問個巫師先嘅。咁咧就叫咗個桑田巫嚟問啦。桑田咧係一個地方嚟嘅，巫就係巫師，個名啊唔知咩名啦。咁啊叫個桑田巫咧，沾一沾睇下咩事咧。咁咧桑田巫沾咗，唔知佢係沾定係卜啦嚇。咁總之咧，佢就話俾晉景公聽，佢所講嘅事情咧就同佢夢境係差唔多啦。就係話咧，晉景公咧因為殺咗人，枉殺咗人，咁呢個死者嘅祖先咧就去上帝嗰度投訴。咁原來晉景公咧喺之前幾年咧就殺咗晉國嘅兩個一個世家嘅。姓趙嘅趙同埋趙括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後來三家分晉咧，就趙魏韓啊，係將晉國瓜分咗嘅。咁晉呢一家嘅係一個晉國裏邊一個好比較勢力大嘅一個大夫嚟。咁咧，趙同同趙括個祖先咧，就係喺夢裏邊嗰個披頭散髮嘅大鬼啦，就走去上帝嗰度投訴。咁於是晉景公問阿桑田巫會有啲咩後果咧？咁阿桑田巫咧就話晉景公咧食唔到下一造嘅麥啊！因為北方咧就唔係食米嘅，佢哋食麥嘅。咁話咧你食唔到下一造麥。咁啊晉景公咧當然唔想死啦，因為佢係當時全中國最有權力嘅人。咁於是就向秦國請個大夫嚟，咁原來嗰陣時咧，嗰啲最叻嘅名醫咧，全部喺晒秦國喎，咁唔知點解啦。咁咧呢個咧就叫醫媛啊，叫醫媛，即係醫生，即係大夫啦嚇，就叫做個名叫做媛，所以叫醫媛。咁咧就叫個醫媛嚟出診啦。咁咧佢未嚟嘅時候咧，晉景公咧又發第二個夢啦。咁呢個夢裏邊咧，就夢見一個病魔咧，就化為兩個死僆仔啊，就叫二庶子。咩叫庶子咧？庶子就鬧人嘅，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死僆仔。咁咧佢夢見個病魔咧就化為兩個庶子，就喺個身裏邊咧喺度講啦。其中一個就姑且叫做甲啦，阿甲就話：喂，弊啦！而家咧晉景公就請咗個醫媛嚟醫，醫媛係一個靈醫嚟嘅。咁嚟到我哋點搞啊？咁另外一個唔怕，我哋咧就走去一個地方咧，就叫做方之上，高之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哋而家講病入膏肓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咩地方嚟嘅咧？原來咧，我哋個心啊，心下邊咧就個橫膈膜啊。咁咧高之下咧就個心下邊，方咧就個橫膈膜。咁咧就匿喺個心同埋個橫膈膜之間，我唔怕。入到匿去嗰度咧，就唔使驚。咁咧，咁啊醫媛嚟到啦，同阿晉景公睇病。咁咧就真係好神奇嘅，醫媛所講嘅咧一模一樣。佢話呢個病冇得搞啊，方之上高之下，針唔到，救唔到。啊針灸係兩樣嘢嚟㗎，如果大家知道啊，針就針唔入去嗰度，救就救唔到，食藥又唔到，冇得搞。咁於是晉景公咧就好客氣，你真係大夫真係好嘢。咁咧就俾咗好厚嘅禮，就請佢翻去秦國，即係冇得醫。咁咧就等死啦。咁咧到咗夏天過後，嗰啲麥成熟啦。咁而家咧晉景公咧